我哋冇地藏身啦，因為一個大官員，佢聲明話父母命嚟到拆毀我哋12美人樓，豈不是之後我哋就破其大產？阿爹，咁樣點算啊？如果拆咗呢間樓，我哋覓地艱難咯。你哋唔使驚嘅，萬大有本姑娘喺度，邊個夠膽嚟拆啊？哦，係，咁就要小姐你幫忙得咯。佢嚟緊添。嚟啦！我而家避埋一陣先，如果佢一陣嚟話拆嘅咧，我自不然會出嚟阻止佢噶啦。係，多得晒你啦。放心啊。多得晒你。蝦聽對流吹鳳笛，琵琶又厭隔長彈。我要香燒12美人樓，絲竹管弦成宵餐。王爺，坐下先啦。你拉來，一來，快啲動手拆。咪住，邊個唔好膽埋拆啊？原來係阿哥嚟㗎。睇唔姐，你哋起身啦，唔使怕，原來係我阿哥嚟啫嘛。二妹，你嚟做咩啊？快啲扯！咩阿哥，你做乜咁嬲得㗎？扯我就一定扯嘅，但係在我未扯之前呢，我要介紹你認識一位國色天香，你就知道呢處地方可堪戀飯啦。我唔識，我唔見，我係鐵面金羅，我唔係脂粉客，提下我都唔啱。王爺，大家相識下無所謂嘅。乖女，快啲斟杯茶出嚟俾王爺啦！飲茶啦，王爺。王爺飲茶。臉露容須清眼，睇佢一點梨窩於玉髮，太真無似好花顏，淡沒胭脂又雅淡，當人心坎裏最是眼波環。唯有痛飲香茶，因那他讚。哥啊，都冇茶啦，仲飲乜嘢啊？嗱，既然你話咁憎呢度噶啦，不如扯把啦，不如就拆咗佢啦，好嘛？扯啦。唔錯啊，幾好啊！坐下就扯啦，王爺，我求你唔好拆咗呢座美人樓啦！如果拆咗佢，不知我無處藏身，此地緣斷星沉，仿似廣陵人散。唔拆！我而家就知道美人樓有啲天香國色，我睇你啲雲英未嫁噶噃，如果未曾嫁嘅，配我就最啱啦。阿哥，你嘅人都幾爽快噶噃。坦白啊嘛。正在一樓悲
姐，啊？我唔應承得佢嘅。係，阿女，你要上真下至好啊！你睇下咁多姊妹，佢都係睇住你嚟做人噶啦。若果你唔嫁咯，難免佢哋就慘。所謂呢個千斤重責，係在你一人身上啊！你都無謂係紀念嗰啲渺茫嘅舊約啊！快啲替佢哋解決呢一個難關啦！為人為己，你都要應承㗎。一步上前牽衣袖，你何必掩面帶羞慚？粉葉下頭隻，嚟啦，嚟啦！一見便鍾情，雖知相逢又未晚風。嚟啦，嗱，我帶你去見下我阿哥啊！琵琶當有此，你何必更向別人彈啊？輕求愛妹代為媒，只要一笑便可禮行天下。係咯，笑下啦，海燕姐。夢飄搭雲，頓開眼，玉佩一方，頭輕收膽，作為文定，永難翻。花燭夜，一刻難辭，揮避鄉居，亦未翻。二妹啊！我哋扯先啦。嚇？喂，仲唔扯？跟住我嚟。阿姐，嚇？呢件婚事係你逼我答應佢嘅啫。多年來我嗰位夢中人，我對佢嘅印象都未曾丟淡。我話你都傻嘅，就算係5日、5個月都唔緊要，過得5年，即係過得10年、20年，唔通你真係等到頭髮都白咗，嗰陣時你抱住個琵琶帶淚背人彈咩？唉，嗰個琵琶都冇用噶啦，等我破咗佢當柴燒。阿爹冇咧，我響教坊10幾年啦，都未曾遇過一位知音人嘅。我想將我琵琶擺響教坊之外，我仲要寫一首詩貼響旁邊，睇下有邊一位過路人能夠知道呢個琵琶叫咩名呢？我就拎嚟送咗俾佢，咁好過將佢無端打爛啦。唉，好啦，任得你點話就點話啦。不過我相信你玉璧之音都話難上難啊。